喂，大家好啊！都冇諗過，原來今日係排位嘅排位啦，咁所以我乜嘢都冇做到嘅。其實啱啱先知排位咁啊，依家成點鐘啦，咁我都好耐冇試過喺香港咁晏做測局啦。頭場賽事啦，五班1200米 A 欄嘅會唔會利前至㗎？因為馬神差咁講啦，最近嘅試閘試得好多，我覺得佢即係其實呢隻馬，我覺得佢係之前都過下咁咧。即係近過下㗎啦，咁但係一路都唔得喎，但係最近近次就好咗，四龍取嘅，金塊飛飛啱啱嗰場嘅第六名係叻嘅，個第三名呢，之前個第三名都係 O K 嘅，所以喺呢組度咧可以爭下 QT，節節有福啦，唔係吉有福啊，咁啊節節有福，咁我成日覺得呢隻馬跑泥地好啲嘅，咁當然啦，落嚟五班係着數啦，用麥文堅亦都係嘅，四龍彩腳最多都係四龍彩腳，同隻神燦金剛一樣。快樂寶寶跑谷草成日追唔切，跑田草得唔得呢？始終佢谷草都追唔切，過嚟田草長直路會唔會好啲呢？我有少少懷疑，但係呢，邊線馬節節有福係四龍彩腳啊！記住啊，魅力星位置馬咁啊，上場贏咗啦，贏泥地啦。咁呢隻馬其實 fit 咗好鬼耐，唯一擔心一樣嘢啦，就係依家擺翻草地會點啦，成為熱門咯。宜昌奇兵馬房冇問題啦，當然，但係13檔難跑喎，所以揀唔落手。南區王14檔難跑啦，跑泥地好過草地。首進要增程2檔冇問題，上次都排咗個內檔啦，但係咧佢翻到嚟追落去咧唔算好勁嘅啫。咁我覺得有少會唔會係真係增程好啲咧？但係今次捉翻落去喎，追幾多四重彩腳，東星月排一檔幫手呢樣嘢，但係好耐冇跑喎，未叻過啦。最近嘅試閘好一啲咯，我揀唔落手住，反而添氣講啦。如果今次佢能夠放出嚟走咧，佢有權贏馬。點解咁講咧？佢喺之前喺34分曾經跑第二名啦，最近幾個試閘咧淨係出色啊！你都睇翻啦，你哋自己睇翻，因為唔知點解我撈親咧都會輕得好緊要嘅。睇翻呢課集非常之好啊！咁所以我覺得當然啦，慢時間啦係好慢時間啦，但係我見到佢嘅姿態咧好好咯，所以我覺得可能今次咧會有進步喎。呢隻馬傻㗎，唔知幾時得㗎。進先生贏完馬之後呢，反覆最近嘅試閘好翻啲啲，但係呢1200米當然 OK 啦，但係排3檔，我淨係講建議四重彩腳啫，四重彩係啲6、7選嚟嘅。兼冇呢 Sir 個仔啦，上季都贏唔到馬啦，咁啊今季跑過第三名，啱啱佢個第三名呢係好慢時間，睇唔係好睇得上眼咯。鼓浪非凡嗱，呢隻馬呢就應該會帶到隻添喜運埋去嘅，但係呢睇落去近況唔算最好嘅時候。東方福寶跑泥地嗰個跑草地係嘛？唔係東方寶寶好啲喎，呢隻東方福寶叻17場咧得一個第二名嘅啫。咁嗰場馬田草嗰場咧係渣嘅，所以我暫時揀唔到。讓愛高飛季初贏馬嗰場咧就係利愛疊追，但係依家咧就應該難啲。燃心星評分有着數，但係近況唔算最好。我諗等到季尾啦，馬房爭冠軍嘅時候咧會見到好好噶啦。要揀嘅馬啦，神燦金剛啦，金塊飛飛啦，節節有福啦，快樂寶寶啦，燃心星啦。同埋隻手進啦，但係我揾隻添喜運行頭，純粹因為呢，我覺得今次5班 A 欄1200米呢，可能喺前面走都會着數嘅頭場。第一啦，同埋最近嘅試閘呢，見到隻馬進步咗咯，所以揾佢行頭啦，搏下冷門啦。好啦，到第二場啦，4班1200米，以前呢，我都會係頭關個尾第個次關呢，我會係全餐買孖寶搏冷嘅，咁但係因為呢組馬呢，有隻賢者威風喺度，佢明顯超班呢，我就覺得算啦，唔搞呢啲嘢啦。因為我買千杯競典跑谷草1200米好過跑田草1200米，但係咧佢喺前面走會賺嘅，排2檔可以爭位置。而昌光輝一隻根本有能力嘅馬，用阿蔡明少跑，希望會進步啦，但係始終馬房實在太差啦，大佬。呢隻馬明顯超班，但係真係唔識講啊！拖腳算數，穩陣啲咁啊！次騎落都冇，唔知點解。3強贏馬嗰場都話佢係好鬼 fit 啦，嗰陣時咁啊贏完場馬佢嚟香港嘅時候都講啦，4班最多噶啦。咁啊依家減緊分啦，可能仲要減下分先得。好似依家冇之前咁 fit。4號馬超霸勝13檔難跑，佢有班有分，但係冇狀態。5號馬機不可失，跑泥地好過跑草地可能，但係呢，你唔好理咁多啦，排11檔，佢留住嚟追一段呢，有位置。和道風咁啊，蘇星嘅仔通常都有好長少少嘅，通常啊，但係咧見到佢最近期嗰課咧係啱啱事嚟嘅啫。但係撈人點先？好啦，輸俾阿豪進啦，咁啊快時間啦，時間係快㗎，1分8秒9啊！但係翻到嚟你見到佢咧，嚟啦，
騎落去咧，佢好肯追喎。咁所以諗下諗下，喂，呢隻馬咧搏一搏冷門啦。之前試草地集啦，啲千米集啦，係未得嘅隻馬，普普通通嘅咋。咁但係咧，我即係有個人話呢隻馬可能草地好過泥地喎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搏一搏，佢有冷腳啫。怪獸 boss contributor 個掣咧，可能要跑長啲未得。小魔怪本身係應該喺呢個分係着數，但係12檔唔着數咯。賢者威風上次係11、12咁，如果冇記錯。咁我係你3隻比較好啲啦。結果我拉屎就覺得隻賢者威風咧可能難追，咁我叫咗13、12咧，激到我嘔血啦，條 T 中得唔好啦。咁但係點都好啦。上場喺一個劣勢之下追得到啊。咁今次只要唔係話太難追咧，應該贏到馬。韓至尊排一個1檔，我諗今次佢會搏㗎。上次嗰個第4名唔叻咯，喺前面捱翻嚟。今次留住少少跑，睇可唔可以提升名次，爭到個四重彩腳咁樣啦。明亮光輝始終覺得佢唔係咁短馬，應該係1400、1600馬嚟嘅14檔均速跑啦，吸唔到埋去全程外碟，應該難跑嘅。好多利高排一個4檔，暫時最叻都跑第6名啦，係嘛？最叻跑第4名啦上季，但係唔叻咯。暫時睇落去會但係狀態越嚟越好，但係好似都係未夠啊！馬房第3選擇信唔過海南寶，佢唔知幾時跑得出水準，跑出水準嘅時候喺4班隨時能夠上名。呢啲馬長期只係拖4重彩腳。開心樂園上季講過啦，都話咗呢啲唔叻嘅4班馬嚟嘅，已經講嘅啦。咁轉馬房之前已經講啦，10月之後冇再跑，咁轉咗馬房啦。見到佢咧就重新再做過啦。咁最近其實輸俾長隆區嗰課集啦。轉馬房會唔會即刻爆樽咧？唔排除。啱啱嗰課集咧，我又唔覺得好去到慢時間。我寧願建議4重彩啫最多。後備馬方面，閃電武士應該仲要減馬分。仙諾達菲都係啦，一隻落5班會可能好少少嘅馬。睇完細馬啦，1、3、4、5、6、8，甚至隻10咧都係邊線馬嚟嘅。咁但係咧，好明顯啦，宜昌光輝啦，同埋隻賢者威風咧，兩隻馬都係證明比較多少少，同埋唔使放頭嘅。而且咧，一再證明咧，兩隻馬超班。我如無意外，我都建議2號、9號單 Q 噶啦。除非好難追啦。第3場啦，4班16米呢場馬步速方面呢，我諗未必會快嘅。1號馬鬥智波先啦，鬥智波落翻呢個4數嘅，但係近嗰跑落去呢，我覺得麻麻地咯。贏完馬之後呢，就唔叻，而且佢贏馬嗰場嘅姿態呢，時間呢唔叻嘅，賺晒慢步速嘅。今場馬佢都可以再賺，但係好似唔到佢賺咯，即係好似即係喺乜嘢彭越喺度啦，所以應該如無意外佢都會。冇咁賺啦，跑16米，跑1400可能好啲。顏色的顏暫時未見到有幾叻嘅，揀唔落手住馬房太弱。發千財星狀態好咗好耐，係唔知幾時肯跑嘅啫。用阿梁家俊一定係搏殺啦，呢啲即係搏冷腳啦。2檔可以追得到個位置，因為狀態嚟咗好耐啦。哥倫布方家柏馬房用阿文，咁就啱啱咧喺場111位咧，均速嚟咧時間都 OK 嘅，咁均速喺前面走咧，咁上次用黃志宏，今次竟然唔用黃志宏，用阿布文啊！見到上場咧就已經連續跑2個第3名啦，上場馬都係賺地啦。咁翻到嚟咧，佢係輸俾隨緣德勝同埋隻隨兒威威跑人就本飛慢嘅。咁我覺得佢喺呢一組度咧，如果喺前面均速走咧，因為佢排咗一個5檔啦，預計可以守住2碟第3、4位嘅。我覺得佢會好賺啫嘛，所以揾下行頭啦，試一試啦。年有福跑草地唔夠泥地好評分，當然啦，我覺得佢係轉咗馬房之後咧。可能未見晒嘅，但係雖然季初贏谷草咯，但係我覺得始終佢跑草地係不及泥地嘅能力，而且呢個評分呢，我覺得係應該難，所以冇擺落去頭嗰5選度4重彩啦，因為佢狀態有嘅。本領輝煌擺落第2選擇，純粹因為一樣嘢啫。呢隻 Starwiners 嘅仔呢，喺4班係好鬼着數嘅，係好着數。咁見到上季呢已經喺3班場都近啦，今年呢淨係喺1600米呢係唔得嘅咋，上場1800米係嫌長啊嘛。今次佢即係休息期足夠咯，唔排除可以追到個位置咯，因為排咗1檔啊。捷威最近期試習都麻麻地，好似未夠。彭越14檔難跑，同埋個評分好似冇着數，冇之前咁鋭啊。長風小子都係明顯冇之前咁鋭，但係好咗啲啲咁。同埋咧潘頓肯跑啦，13檔追一段，唔排除有4重彩腳。
勤得天下排咗個咁，但係咧見到都係稍追，暫時未見到佢係好特別有威脅。咁之前跑千四米跑得唔錯啦，上場追落去啦，排14檔咧追落去唔算多。我諗今次咧都係類似啦，因為下線排千米十窩啦，佢跑16米係完全冇問題嘅。但係我只係建議四重彩冷翻票啫，呢啲馬唔係正選。11號馬呢隻係平海之星啦，會喺前面走啦，但係仍然覺得佢仲爭一場，同埋跑翻1800、2000好啲，跑谷草1800米贏得㗎啦已經。但係咧輸多場會好啲。榮耀掌聲仍然唔加眼罩啊，唔知咩事啊，就即係眼好咗嘅其實。咁但係唔知點解跟前咗之後咧，跟住之後上場除翻，可能太急啦。我覺得隻馬咧係4班係應該有馬贏嘅，咁啊但係要再增程咯。唔排除四重彩冷翻票嘅呢啲馬，因為咧佢已經一再證明喺4班係可以隨時上名嘅。但係邊線馬準風雲近況唔算好鋭，但係金城江騎啊、丁冠豪啲馬咧隻隻都搏喎，依家只係限於邊線。但係我係完全亦都唔會畫死晒嘅四重彩腳。你可能話哇，隻隻都話四重彩腳係啊，因為買四重彩係買範圍嘅。咁所以咧你如果你淨係得一注馬揀4隻嘅話，就唔好賭啦。坦白講，因為你賭100次可能中一條嘅啫，最多同埋好熱嗰啲。咁我唔建議你玩咯。但係如果你能夠可以明白到你可以譬如3隻膽2隻膽拖腳1分注咁嗰啲咧，你咪玩下咯。呢啲咪要拖嘅大冷腳嚟嘅。滿樂城冇腳仔上場個追好鬼勁，上場追勢話俾我聽呢隻馬咧應該喺4班係睇嘅。上次14檔，今次排9檔，自用輪就今次班得嚟啦，追落去個勢好勁啊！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喺呢度咧，你冇得唔拖腳，但係亦都只係限於拖腳咯。後邊馬方面啦，咁啊轉得勝應該嫌長嘅，咁啊歡樂老窩落5班好啲。睇完細馬啦，我覺得8000財星要拖腳啦，哥倫布要拖腳啦，年年有福要拖腳啦，本領輝煌要啦，長風小子啦，勤得天下啦，榮耀掌聲啦，準風雲同埋滿樂城。我夾硬揀隻哥倫布行頭，純粹因為搏佢咧能唔能夠喺前面賺嘅啫。但係呢場馬咧係亂局嚟嘅，睇發揮嘅。我覺得呢場馬唔係重點投注場合啦，同埋最好都係臨場睇飛嘅。第4場啦，4班1200米呢場馬步速方面咧，好似係真係得隻天天更好，同埋就求快咁，精特麗奇高球上次14檔啦，快時間贏馬啦，賺時間贏馬啦，咁啊但喺前面今次都仍然可以再賺啦。上次人逍遙人生逍遙人之後都保中咗，乃愛無疆都係一啲班頂馬啦。當然啦，127磅啦，上次今次135磅啦，3歲仔係會吃力啦，但係對手真係唔強咧，只要放到出嚟嘅話係有權再贏嘅。2號馬年年風雨，暫時未見到有任何亮點住，但係落班啦。今次睇下佢能唔能夠幫到手啦。吉星騎士未 ready 咧，隻馬轉配備都唔係咁順住。馬鳳凰啦，其實喺4班咧55分左右隨時能夠上名嘅，57分呢啲馬啱晒學習搖跑嘅，純粹同你跑一段啦，可以爭位置。巴閉哥咁啊排一個4檔啦，徐宇石文馬啦。咁呢隻馬其實佢前嗰場跑明好鬼叻㗎，係重飛㗎場。咁但係排11檔咧追唔切啦。咁今次咧排正啲嘅檔位啦，佢有權爭下位置。寶城至好有權贏晒你嘅，因為精英高球咧始終3歲頂磅啦。因為呢隻馬咧已經一再證明咗有能力，但係只不過係谷草 form line transform 過嚟。田草會點呢？唔知，但係呢隻馬已經一再證明咧，佢留住嚟跑好啲嘅，排10檔留住嚟追啦。我覺得佢會近櫻花酒杯，Tagaloa 個仔啦，你睇下佢近期試就輸俾隻佢時間唔算特別快，但係態都輕鬆。咁就跟好位翻嚟咧，佛亮老窩，但係要打幾邊咯。所以我諗可能熱咗身之後留意進度。不勞而獲點解擺落第5選呢？因為我哋去今次咧去擺13檔啦，所以我估計係會換到賠率嘅。第一，第二樣嘢咧，52分啦，即係總之佢佢喺上季佢喺插班之前咧係擺得好好嘅，但係插班之後係未好過啊。見到佢最近嚟嗰個試集咧輸俾桃花俊啦，雖然嗰個拉士翻嚟新啊，但我希望見到佢肯走先啦。如果今次咧佢13檔咧，一個唔佢帶埋隻精英高球埋嚟啦，佢分鐘捱到，因為呢種馬對手真係唔強嘅，冷腳啦，呢啲馬好冷嘅腳啦。安定神區排咗一次排一個一檔啦，但係翻到嚟咧追落去唔算好多，名次上同埋距離唔係輸好遠，但係要進步好多先得。貴麗人生又係亦都係金城江丁冠豪嘅呢個 partner 啦，呢個 partnership 啦，但係呢隻馬進度上好似有少少徘徊，我寧願等佢再近啲先。
鳳翼天翔都係啦，沙拉個仔暫時揀唔到落去，揀唔到先咯。1月14號未有再出賽啦。神貨方面啦，見到佢咧就冇試集，有試，我都唔記得有試集嘅，1月20試咗課集啦。嗰課集咧見到佢就係翻到嚟唔算特別輕鬆咗，但係咧時間都係靚嘅，係輸得比較遠啲咯。我會抱觀望態度，邊線馬解馬新馬賽跑第4，上場初出跑第6，跑第6名，佢翻到嚟咧唔算好特別多。咁當然啦，佢係慢時間先至追近啦。咁時時地咁追近要進步咯。家有福明顯配合而嚟啦，即係咁。但係呢隻馬咧跑泥地好過跑草地，暫時係咁樣。草地嘅程都未話好叻咯。天天更好，之前講過啦，就唔叻嘅。1200米其實掂到1400佢又唔矮咯。今場馬佢會守好位跑，但係騎落去睇下有幾多咧，都係邊線馬。後備馬方面，英俊威風未 ready， 健康小馬都係未 ready。睇完晒馬，精英高球一定要揀啦，寶城自走一定要揀啦，其他馬都係邊線嘅。馬鳳凰啦、巴閉哥啦、櫻花酒杯啦、不勞而獲啦、安定神居啦、鳳翼天翔啦、家有福啦、天天更好啦。咁我夾硬揀咗隻不勞而獲擺落第5選咧，純粹因為我覺得佢會帶到隻精英高球埋去啦。如果啲人見到佢咁樣帶啲馬埋去，佢可能啲馬咧就俾佢埋之後咧就按住咧，分分鐘佢可以賺嘅呢隻馬。但係邊線馬啦，巴閉哥同埋馬鳳凰都係啲班頂馬啦，所以要揀咯。如無意外係16嘅啫。好啦，去到第5場4班1200米啊，步速方面都冇乜關係嘅。咁因為有幾隻明顯超班嘅馬喺度啦，1號馬跨境駿馬跑咗4場啦，一個 win 2個 pay 啦。咁上場贏馬嘅姿態都幾辛苦下，咁打得時 K 嘅。見到佢上場贏馬啦，用潘頓咁啊贏咩馬？贏超拍檔同埋星千歲唔叻，但係佢喺外檔咁蝕翻嚟咯。今次唔使蝕啦，守住好位同你爆一段咧，有權。再贏嘅，但係咧始終3歲仔頂磅咯，頂就勁力開始有少少走勢，但係會等佢再近啲先，用個 OE 信號啦，但係好似未夠咯。咁啊33倍上次跑第2嘅呢隻線路英雄啦，上次有俾咧，有解釋點解揾你行頭添啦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佢係再跑得好少少，可能明啦。佢贏後嘅對手唔強嘅，但係咧佢初出有咁嘅表現係非常之好啦。復翻貨咧，見到佢有試閘嘅，個試閘走勢咧都係有進步，同埋咧已經落腳咧係好似爽咗好多。啱輪仔試嗰課閘啦，見到佢咧喺度嚟喂撈未啊，大佬咩事啊？咁翻到嚟啦，試過第2前置翻嚟嘅，咁所以今排只要唔塞嘅話，應該可以贏馬。神意金剛亦都配合而嚟啦，但係呢隻馬真係唔叻咯，要減下分。天天有福啦，Super Chef 個仔嚟嘅，贏馬嗰場都拗晒頭，唔知贏嘅。坦白講，我唔知點贏。咁贏谷草啦，咁慢即係時間偏慢咁照贏啦。但係上場跑田咗係完全冇表現嘅，配合入嚟都好咯，揀唔落手喎。金運齊來14檔應該難揀啲啩，應該未得住啩。澳遊首領。呢隻8檔咯 Capitalist 成日用明輝，我又覺得佢好似未夠隻馬。感覺上隻馬咧，你睇下佢最近期輸俾瑞高都變啦，成日都講話佢隨時能夠條氣順，佢翻到度咧慢時間唔叻咯，我驚佢，我諗要俾再適應下先。新輝之星初出嗰場第4名話咗唔叻嘅，所以再出跑第7名一啲唔覺得 surprise， 要減下分嘅應該。翠湖烈風排12檔啦，咁但係贏馬嗰場我都講啦，喂，我真係唔睇好隻馬㗎，唔叻嘅，成日追過啲個對手，咁但係贏馬贏完馬之後咧，初出跑第3啦，上季跟住之後咧休後咧，跟住今年亦都贏咗馬啦，之後就麻麻地，咁但係1月7號之後咧再跑咯，今次咧都可以有一個小休之後佢再出嚟啦。見到佢最近期咧就有啲功夫咧係正常，但係好似個狀態冇之前咁好咯，有少少覺得新力嬌配合新力好而嚟啦，咁跟住排13檔啦，留住嚟追啦，我覺得有權追多個4重彩腳。反而咧雷神太保咧力好短啊，同埋跑泥地好過草地。轉咗馬房之後咧，其實試閘好好嘅，我成日都講呢個馬房試閘好啦，但係真跑唔好嘅啫嘛。呢隻咪其中一個例子咯。我諗難啲嘅邊線4重彩腳。牛精豪情啦，咁喺阿貴福特馬啦，跑咗都4場啦，近都未咁轉咗房，1月啱啱先至跑完啦。
我諗仲要適應下喎，咁啊分喎。反而長隆區啦，明顯地有隻馬上場嗰5名抹咗佢啦，當冇跑過啦。咁啊上場季內都跑咗5場啦，2、4、5、6、7名嘅，今次有個第3名就 fit 晒啦，填翻個窿啦。贏就未必到佢嘅，但係唔排除有個第3名啫。係季節同起擺翻落第4選，純粹因為佢能夠前置去賺喺4班，唔係話好超級，但係咧佢有權爭位置，因為狀態夠 fit。後邊馬方面，你日長要跑泥地同埋跑1,200米嘅泥地啦，仲要係減下分啦。士登越嚟越近啦，但係唔叻嘅馬要減下分啦。睇完細馬1、3咪好明顯㗎，都唔使講咁多嘢㗎啦，大家都知應該係大熱 Q 嚟，但係我會搏隻千號英雄贏咯。應該4、5倍話有當然唔會有上次冇分啦。上次個個都話唔叻啊，健康有問題，但係唔識睇集咪咁樣咯。長隆區啦，可以爭位置嘅，同起係爭邊線馬啦，爭腳嘅馬啦。新力 Q 都係邊線馬啦。翠湖烈風近況麻麻地，其他馬我真係揀唔落手喎。嚟到第6場啦，馬連杯啊，咁2班16前米嘅賽事啦，咁啊希望唔會再喺度輕機咯。步速方面啦，咩真係有輕過啊！咁啊，步速方面應該會正常，但係未必話好快。1號馬安裕啦，今次冇咗啲強手，始終佢係1、3唔着數咯。我擺喺度選擇，我驚佢有，但係你啲做好啲嘅，但係跑1,400可能好過1,600米，但係 anyway 冇優勢咋。3號馬越近啦，因為平開始着數啦嘛，但係好似跑翻而又跑唔翻咁樣咯。仲有第5名係一啲都唔叻嘅，我啊覺得難啲啦，擺落去第5選啫。華麗再升上場1650米，諗住唔得啦，原來你真係叻得咁緊要，草地冇評分優勢㗎啦，我驚佢唔係好好咯喺呢組度。留住爆一段未必夠人爆啊！包裝福星上場都講過啦，佢係初起啦，熱咗之後會好啲啦。第一次一嚟跳上嚟跑呢個1,600米啦，我驚佢仲輸多場先得啫。咁但係能力上冇問題嘅，91分，只不過就係未夠喎，我驚。咁所以咧擺落第4選擇。太陽勇士評分大優勢，就跑個 fit 字啦，前邊走啦，有權再喺度爭下位置。澳遊冇事評分冇優勢，要賺得好緊要先得，落翻3班好啲。精英紅心跑泥地好過跑草地好多，跑依家86分咧難啊！3班泥地3班草地都2班泥地都唔夠贏啦，何況跑2班草地？至尊貴寶好似係唔係好夠氣咧，驚呢樣嘢能力問題啊，但係好似唔係好夠氣。桃花開呢隻長期淨係4重彩拖腳嘅馬啦，解釋過好多次啦，佢隻腳有事嘅成日都，所以唔知邊場肯追啦。長期4重彩腳啦，起專龍上場如果冇塞到嘅話咧，佢應該係最少有位置，冇受阻應該有位置啦。咁啊評分未見實，對手唔強啦，咁所以咧我唔排除佢呢組度咧，佢可以爭到個位置翻嚟嘅，但係只不過喺度位置希望唔會好窒啦，因為依家見到咧我部機你係輕到暈嘅，咁好似唔係好 work 咁樣喎，睇嚟。希望頭先我講嘅嘢冇停到啦，但係點都好啦。安裕永遠美麗，華麗再勝，包裝福星，至尊貴寶
桃花開，我覺得機會都其實唔夠隻太陽勇士同埋隻氣尊龍嘅，但係安裕始終有啲班咯，所以擺落第二選擇。但係太陽勇士、安裕、氣尊龍應該三隻可以控制大局㗎。好啦，去到第七場啦，就係4班1000-4米步速方面呢，我睇唔到話好特別快，睇下會唔會睇下會唔會係隻有型人同埋隻開心五月啊、威武年代呢三隻馬喺前面互燒啦。咁呢隻威武年代先排10檔，你點燒都好啦，佢評分冇優勢啊，好難贏嘅，咪好似做好自己咁咯，會近咯，但係難贏嘅馬拖腳穩陣啲。開心五月用阿潘頓落班就即刻用翻潘頓，即係用潘頓啦。呢啲馬啦係來嚟4班好鬼惡㗎，咁但係呢，雖然近排試集試得好啦，我排最上淨係排到嚟第5、第6選，而且我估計佢會偏熱啦，所以擺到第6選算數啦。女神用阿麥文堅呢啲馬呢，佢係咪同你鏟上嚟嘅？頭注上4容彩要拖腳，但係唔係重心咯。有型人排一個2檔，佢會守好位跑啦，評分上去應該53分係可以隨時上嘅，隨時上到嘅。但係佢近排嘅表現話俾我聽呢，拖腳穩陣啲，唔好做馬膽。華麗載人上場係完全冇跑過㗎，記住啱啱嗰課閘咧，嗰課泥地閘咧，見到佢跟住好位跑啦，諗住會停啦，佢又繼續撲上嚟喎。隻馬3歲仔啦，呢組當然蝕底啦。但係呢隻馬咧，我買翻嚟嘅時候咧，其實呢隻馬根本係中距離馬1400、1600馬啦，同埋留住嚟追嘅，上場抹咗佢啦，冇跑過。咁我當然啦，仍然覺得佢係加眼罩好啲嘅，但係喺未加眼罩情況之下咧，今次。因為上次輸得遠啦，今次應該有40-50倍我估。咁與其要啲熱門係1、2、4、1、2、3、4、8、9、10、11，咁不如我博隻冷門啫，就係咁簡單嘅啫，係純粹博得住嘅咋。咁佢肯追嘅話，隨時殺晒你。六環彩呢啲攞嚟變配啦，睇下有冇可能喺呢組度偷到雞啦。佢未夠㗎，佢要再進步啲先得。但係因為呢場馬有捕捉咧，唔排除佢騎下咧會佢有能力嘅馬咯。簡單啲講，金絲大俠應該未 ready 啦，13檔應該要減下分啦。線路福將轉配俾綁利啦，睇下幫唔幫到佢唞氣啦。但係暫時陣上未有過表現咯。8號馬呢就係星神千歲排一個14檔難跑啦，1400我硬係覺得佢唔係最佳路程啫。邊線馬幸運愉快呢個路程冇問題嘅，馬房亦都係。講幸運係啦，都成日都搏殺嘅，但係計馬呢，只係一隻位置邊線馬，最好玩健康正常嘅話喺呢一組度隨時能夠贏。講完，隨我同來轉咗馬房之後明顯進步咗，係明顯一路進步緊嘅，但係喺呢組度呢，只係一隻位置馬咯。始終佢係一隻成日都追少少，唔係好似嗰隻過關博士咁咯。咁所以呢，係同類型嘅馬，4班應該有水位，但係未係好超班。金運來呢隻馬會係喺內欄貼住內欄去搞事嘅馬，搞事嘅意思即係會唔會頂住內欄，令到啲馬咧扯得太快咧？係唯一呢隻馬，睇下何澤堯會唔會搞事啦？但係1004米唔係好到嘅。知恩圖報上場有少少走勢，但係似係部署減分落班先用。榮耀性格好似麻麻地，感覺上係隻唔叻嘅馬。豐功偉績佢喺新馬賽話得唔錯，但係咧。插咗班之後未，即係總之咁，我唔記得佢咪插班啦。總之佢喺近嗰幾場啦，都係麻麻地嘅。我冇記錯，佢係應該係新馬賽啦。新馬賽跑得唔錯，但係之後係未好過。我諗仲要適應下先得。得意佳作啦，輸多場啦，跑翻谷草到0米贏得㗎啦。咁睇完細馬啦，哇！而家部電腦真係唔知想點啊，好猛啊已經。1、2、3、4、5、8。9、10、11都得嘅，咁但係咧我揾隻冷門行頭，因為預計有步速啦，而且呢隻馬40-50倍嘅，咁唔可以自動自覺咁樣走甩咗啦。大家記唔記得？我有特別提自動自覺噶嘛？呢隻都係同自動自覺差唔多，但當然啦，佢未證明啊。但係呢隻馬我買翻嚟，我幾認識佢咯。如無意外啦，前置馬啦，有型人同埋隻威武年代都係會熱嘅，但係咧。如果壓完地之後見到利前置，咁咪14單 Q 咯。咁後邊方面啦，隨我同來啦，最好玩啦，幸運愉快啦。呢隻精神千歲都係要追噶嘛。咁我搏隻冷門，因為上次咧佢完全冇跑過，翻到嚟咧都唔斷嘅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呢隻馬值得去搏一搏，但係絕對唔係重心啊。好啦，第8場啦，3班1200米步速方面應該會快嘅。咁有隻老班精神喺度，因為馬開心指數上場贏到你真係兵不血刃咁樣。呢隻 I'm Invincible 仔上次贏得好輕鬆，咁當然啦，佢係賺咗
賺埋個偏差啦。咁但係發時間咁樣可以一騎落去彈甩咗嗰隻叫做扶搖失徑站馬。如果今次佢當然滑檔啦，但係估計仍然可以守住個3-4位嘅3至6位啦，2列位置啦。如無意外啦，佢可以蝕得起呢個步速啊或者偏差嘅。寶駿會同隻老灣精神喺前面燒啦，但係上場真係好失望喎。會唔會真係冇咗評分優勢啊？嗱，呢啲馬呢，我淨係會建議4檔再拖翻腳啫，真係唔係好連貫嘅表現。勇冠群英12米放唔出啦，12檔亦都難跑，呢要減下分啦。三甲之星上場係慢時間嘅，咁所以嗰隻輸俾郭千金係咪啊？咁但係今次唔係跑1000米，我跑1000米喎。咁你見到啦，57秒0好慢時其實就馬嗰場馬係賺晒嘅，佢同埋隻郭千金都賺晒嘅，佢贏嗰啲嘅魅力寶區俏眼光當然係上場跟前咗，係反而爆落去唔多啦。所以有個錯覺以為好勁，但係其實唔勁嘅上場馬14檔好難跑，我寧願擺落第6選啫。價值傳承啦，咁反而呢隻好評如潮啦，排咗個10檔啦。咁呢隻馬咧上次嗰個表現咧都係唔算話好快時間嘅，但係咧佢追落去個勢咧又唔差喎。潘唔揀啊，跟住用文堅更加啱發揮咯，佢發苦嘅10檔，我淨係搏佢有個位置嘅啫，位置3重彩腳，歲有福我擺翻落第5選，純粹因為咧我覺得勇冠群英唔得啦，會扯快啦。咁但係三甲之星同佢之間比，佢起碼穩定少少啦，第一，同埋咧1200米依家可能好過跑1004米，同埋咧佢排7檔留住少少嚟追咧，佢可以爭到3-4重彩腳。星火燎原要跑翻泥地先得啦，草地嘅能力唔強啦。14美麗唔知點解跑1200米，1200米嫌短嘅喎，仲嗌少禮都好啦，我唔係好信啦。最近嘅試集咧唔覺得勁嘅。傑出雷霆我有擺翻落去第2選擇嘅，原因係咧我就話喂呢隻馬咧狀態唔夠喎，求其同佢跑咧，當然咧慢時間咧，但係佢好厚嘅，好厚得嚟咧，佢仲係好走勢嘅。佢係最走勢，預勢力強嘅，我咧偷到雞嘅，巧妙未得啦。暴風之子要落翻班同跑中距離啦。賢者福星外地 form line 唔錯，但係咧佢13檔難跑同埋狀態未夠啦。老班精神要落班啊，同埋咧佢跑1004米好啲啦。總之跑落4班咧，佢就會用潘頓噶啦。快活英雄排1檔啦，但係咧佢喺4班好過跑3班。但係呢組馬唔強情況之下呢，排咗1檔呢，有權賺下跑下個位置，3-4重彩腳咁樣啦。睇晒馬開心指數如無意外都應該係幾穩陣㗎啦，都咁所以呢，我覺得可以喺呢組度呢做馬膽啦。跟住睇落去啦，我價值傳承啊，歲有福啊，快活英雄呢啲擺得明係位置馬嚟㗎啦。咁所以又不如搏隻冷門少少啦。我搏就應該呢隻傑出雷霆應該會好分少少嘅，因為2、3、4、5，我諗2、4、5、6咧都應該會熱過佢。我就搏一搏呢條半冷 Q 啦，1號9號啦，一隻內檔一隻中外檔啦，但係兩隻馬都應該守住好位跑嘅。而上次傑出雷霆咧係走晒光俾我睇嘅，咁所以我諗今次咧可以試一試，我估計應該會有啲錢分嘅。好啦，去到第9場啦，3班2000米啊，我諗步速點樣都冇乜關係，因為兩隻馬明顯地超班嘅。1號馬君子傳承啦，評分冇優勢啦，但係最近期試課試就試得好啦，只不過就係佢重磅啊，所以我擺翻落去第4選啫。我覺得佢未必夠爭皮。當年情啦，咁嗱，其實啲組馬好得意嘅，唔知點解咧就4歲馬咧就冇優先嘅，但係當年情咧就減緊分嘅馬咧係壓住咗個位嘅，明顯嚟跑唔翻嘅馬咯。3號馬紫荊傳承啦，呢隻馬房第一選擇啦，嗱見到佢咧上場係鬥輸咗俾隻生好彩啱啱咧就係琴日跑完咧塞咗啦，如果唔係咧佢應該有權最少爭 Q 添啦。咁但係咧佢上場咧佢係初起階段能夠跑到第二名啦。今次增程咧跳程都冇問題，更加啱嘅。如無意外可以係贏馬，佢要爭分跑大賽。4號馬型好威風排7檔啦，前置啦，佢會守好位跑咯。咁所以我排序上咧，我覺得佢應該係值得先過隻君子傳承，起碼3班識贏，同埋守好位跑啦。用金城江換到少少賠率，爭第3名嗰啲啦。優才跑唔翻咯，真係冇辦法。6號馬呢隻係愛心神駒，亦都冇上季咁 fit 啦。如果佢我諗投注上擺落第6選啦，即係4重彩拖翻票就夠啦，唔嘥時間啦。
極光之子啦，咁呢場馬咧上場咧佢係排咗即係上場咧一跑2000米啦，但係佢其實斷唔晒嘅喎。但係最近其實試翻課習咧，我覺得佢好進步喎。呢隻馬係有用嘅馬嚟嘅，我唔排除佢能夠贏埋隻紫荊傳承點嘅之後，但係咧佢進度上未夠隻紫荊傳承咁好咯。所以擺到第二選擇，第一對4歲馬都係叻嘅。8號馬呢就係奔放咯，我有少少擔心會唔會佢2000米要捱，而且捱唔到啫，所以擺落第7選。我淨係投注上呢，4重彩佢兼顧啦，升價要減分啦，要落班啦，落翻4班都好啲。之前谷得幾盡下。10號馬堅有力係一隻泥地馬啦，草地難啲啦，排一檔都應該難啲啩。11號馬火焰閃爍啦，我上次都講過啦，我話佢隻馬好似有少少樣靚啊，但係力水上好似即係唔係話厭戰啊，但係好似爆發力冇咗咁樣嘅依家，唔知咩事啦。咁所以當然啦，拉長咗係會好啲啦，但係喺呢組度唔夠跑咯。風神跑2000米冇問題嘅，我覺得佢係狀態最 fit 嗰隻全組，咁所以咧我照擺翻個第5選擇，佢應該會鏟一段上嚟，但係一隻邊線馬唔夠贏嘅。青雲龍區要落班啊，明顯近排唔算好好。咁安可本身應該擺落頭5選度嘅，我上場都有正選啦。我都話佢前嗰場走咗光啦，但係今次排13檔啦，我又係邊線咯。後邊馬方面係盈益線報到出嚟都係邊線馬，包裝戰士報到出嚟可以做馬膽，上場係嗰個第6名咧係叻嘅，喺內欄係不離地嚟嘅。睇完細馬啦，君子傳承邊線啦，型號威風位置啦，極光之子同埋隻紫荊傳承係擺明係單 Q 嚟嘅，即係如果佢兩隻馬都正常發揮之下，咁再揀下邊線馬啦，奔放啦、風神啦、安可咯。咁我只係限於建議3-7一條單 Q，因為一對馬咧都明顯地超班啊，好明顯啊！好啦，去到第10場啦，3班1200米步速方面呢，我見唔到話好特別快咯。睇下會唔會有啲馬幫手扯快少少啦。1號馬呢隻起年勁感啦，初出諗住嫌短唔得咯，都照贏嘅，但係再出咧就唔得，可能已經嫌短啦已經。咁頂磅啦，但係排一檔會賺咯，可以爭3-4重彩腳。好評如潮上場贏馬唔算好特別，咁但係呢組馬亦都係唔特別嘅，排10檔追一段啦。咁睇下會唔會追到個4重彩腳啦？唔係咁，我覺得佢嘅水準係唔夠隻起年勁感嘅，但係兩隻馬。都係邊線馬，成康略已經講過啦，我哋嘅 form line 係當然準啦，但係基本上係跑得好多嘅馬嚟嘅。嚟到香港要減下分咯，咁所以遲啲先算啦。鴻運光輝一隻 Ten Sovereign 嘅仔啦，其實我哋 form line 佢一出就跑咗1.6米，如果冇記錯，睇睇啊，唔知佢撈啦呢度，係啦嗱，血統簡評啦，我唔撳嗰個咩啦，佢都冇咗嗰個海外賽績出嚟。但係真係唔知點解今部電腦慢得咁緊要啊！咁見到佢喺外地嘅 form line 啦，外地咧就係一出咧就跑2006米啦，手胎指示啦，我驚嫌短咯，當熱身咯。一隻唔排除有啲能力嘅馬，但係咧應該嫌短。富國兄弟冇咗評分優勢，落翻4班好啲嘅，咁會係隻4班馬，3班尾要內彈先得。普白領啦，咁呢隻馬房嘅第2選擇啦，上場嗰個第7名咧唔差嘅，有少少走勢嘅。喺呢組度對手太強嘅咋，擺唔到落頭5選度，但係6-7選嚟㗎，4重彩要拖。勇闖高峰，我照擺翻落第2選擇啦。純粹因為一樣嘢嘅啫，我覺得呢隻馬未見晒嘅，同埋排2檔啦，唔使留到咁後啦。用輪仔希望能夠進步少少，但係需要進步先能夠爭 Q。方圓星未得，穿甲戰鷹係一隻位置馬，評分62分係隨時能夠上名，草地泥地都得。見到佢評分啦，見到佢個名次度提升咗啦，係咪5-4-4-3-2啦？今次都係位置馬，唔夠贏。財富非凡要落班啊！要減下分。佛亮老窩似係部署落班係咪啊？想贏馬喎，13檔難跑喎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佢落到4班咧，就惡到暈嘅呢啲馬。我覺得寧願咁等一等好啲啦。咁創福威咪等佢落班先咯，咪同嗰隻快活英雄咁樣咯。落班好過跑3班都唔夠跑。喜慶寶上場係大超班姿態贏啦，如無意外今場都可以繼續交到好嘅表現。呢件衫鬥志好鮮明嘅。莊家班未得住。睇完晒馬，邊線馬非常之多，好評如潮啦，喜連勁感啦，普白領啦，我覺得比較明顯啲位置腳咧就係位置馬咧就係呢啲勇創高峰啊，穿甲戰鷹呢啲係位置馬啦。喜慶寶咧，我覺得如無意外都可以打搭再贏咯。好啦，去到尾場賽事啦。尾場賽事呢，呢場係3班1400米步速會快嘅，應該咁起碼有隻做好自己喺度啦。1號馬進翼快車跑3班着數，近況麻麻地，所以揀唔落手。我覺得佢好似仲爭1至2場。綠野飛馳上次如果佢，我其實就覺得佢上場馬唔應該贏，唔應該俾佢贏。咁但係佢係出之後第2場啦。
都照贏啦，咁啊姿態都輕鬆嘅。咁但係如果嗰隻位主唔係塞你金主贏，咁所以呢，但係點都好咧，贏馬加分之後呢，佢只會越嚟越進步嘅啫。如無意外可以再下一城。時尚風趣要跑翻泥地，呢個評分跑草地冇優勢，1200好過跑1400。志滿同行我有個擺落第4選嘅，咁但係呢，選但係點同潘頓，我有少少覺得呢隻一定會偏熱嘅，狀態非常之好啊！非常之好，但係暫時嚟講，1200、1400究竟係1400好啲啊，定1200好啲咧？我驚1200好啲，驚1400同啲炸馬爆咧唔夠爆，扯得快咧，佢跟得貼少少咧，騎落去又冇咯驚。但係邊線馬嚟㗎？做好自己頭先講過啦，呢隻馬就係冇評分優勢，前邊去賺咯，位置馬咯，同心同樂13檔難跑啦 ，profitable 個仔啦，13檔難跑，但係咧佢一定會同你鏟一段仔上嚟，但係。4至6名嗰啲馬咯最多，新力好上場就劏咗我條 T 啦，冇辦法啦。咁但係佢係喺林明顯配合而嚟先啦。第二樣嘢咧，用何澤堯留住嚟爆一段啦。馬房次係有馬配合而嚟啦。我喺佢同埋嗰隻閃光燈之間揀，我就揀咗閃光燈，即係起碼閃光燈連貫少少先啦。曾經咁同埋咧，我覺得佢啲閃光燈嗰個健康正常啲嘅。但係兩隻馬咧。我喺6檔同8檔之間揀，我揀咗閃光燈，兩隻馬都係邊線馬。北斗福星 exclamation 個仔啦，咁我唔睇慢啦，因為攞得太慢啦。咁睇佢嘅最近期試閘啦、神科啦，見到佢啦，最近期就輸俾隻雙子未嚟，雙子未嚟都未得過嘅啫嘛，係完全未得過㗎試閘啊，真跑都即係好似未出賽，啲試閘佢完全未好過，佢翻到嚟騎得好緊要咯，時間正常，有幾叻唔知，同埋會唔會係真係要俾啲時間好啲呢？加州熱浪已經證明咗佢一隻3班最多係邊線馬啦，呢組對手太強啦，1400好過1600米，但係難咯。閃光燈講咗唔多講啦，金匯千歲上場嗰個頭馬唔知點解咧，佢好似明知有快步速咁樣，仲要喺內欄咧等到，即係總之佢等，跟住之後咧佢就嘣一聲走過晒你嘅，證明咗1600米唔到啦，1400米最好。今場馬步速會快，留住嚟爆一段，但係估計今次唔會有內欄去賺，應該係揈出邊追，我驚追唔切啫。所以擺啦第4選，駿馬之光暫時未有好叻，俾啲時間去減馬分。新紅紅太 fit 啊，隻馬連贏2場。今次排3檔計馬咧，佢就應該唔夠隻綠野飛馳跑，受讓12磅都未必夠佢跑，但太鋭啦。呢場馬如無意外又係大熱 Q，綠野飛馳搭隻新紅紅，兩隻 fit 馬冇辦法啦，好多 fit 馬咁同埋好多系列都配合而嚟啦。咁所以呢草馬咧，我覺得做好自己爭下位置咯，除非有個大利前置偏差啦，如果唔係應該好難過到，好難頂得住綠野飛馳同埋新紅紅嘅。金匯千歲閃光燈。呢隻新力好啦，志滿同行啦，呢啲應該機會好過隻同心同樂同埋隻新力好啊，同埋呢隻進翼快車咁樣咯。好啦，練馬師分場表方面啦，廖康明馬房啦，快樂寶寶係邊線，明亮光輝好似嫌短，榮耀掌聲要加眼罩，同埋應該要跑長少少，精英紅星要跑草地，愛心神區勉強拖一票啦。咁穿甲戰英係位置馬啦，方家拍馬兩隻咧都係邊線馬嚟㗎咋？希斯馬房滿樂勝要拖腳啦，太陽勇士要拖腳啦，火焰閃爍好似冇咁好喎，新紅紅有權贏嘅。呢個係沈集成馬房啦，節有福係一隻邊線馬啦，年有福邊線馬，家有3隻馬都係邊線馬，但係線路有我覺得節有福係機會比較好啲嗰隻咯。線路英雄係贏得嘅馬啦，華麗再勝應該難嘅，華麗再贏就呢隻馬啦，我就要咗冷門嘅呢隻馬，因為咧我解釋咗啦，已經唔再講啦。呂健威方面啦，咁英芬有杯係我會拖住4重彩腳啦，機不可失係位置啦，包裝福星係邊線啦。威武年代係位置馬，傑出雷霆有權出冷嘅呢隻馬，明顯地係有能力㗎，但係唔係話好超班。喜慶寶應該可以再贏啦，做好自己喺度位置馬。3班唔夠贏嘅應該。蔡約翰馬房啦，美力星係我淨係限於拖腳啦。平海之星我驚要輸多場啦，解馬仲未夠啦驚。永遠美麗係邊線咧，14美麗嫌短啦。跨境駿馬應該係對手太強，但係有權爭 Q， 有權爭 win 嘅。安可大冷腳，獨野飛馳應該贏得，兩隻黃牌馬最好啦。雲嘉良馬房呢隻古浪非凡，小心啊！一個唔覺意俾佢放咗出嚟啊，所以一定要拖嘅。開心指數贏得嘅，志滿同行位置，其他馬麻麻地。姚本輝馬房方面啊，千杯競典係位置啦，盈好威風好似麻麻地未夠嘅。我諗全日最好應該係隻千杯競典大多位置馬啫最多。無畏傑馬房小魔鬼係位置，鬥智波係邊線，和平波好似難啲。幸運愉快係位置最多，寶駿都係拖腳，因為隨時又唔肯走嘅啫嘛。其他馬麻麻地。羅富全馬房8000財星 fit 咗好耐，睇係咪呢場禁制啦？
天天更好係一隻位置馬嚟嘅啫，至尊貴寶應該機會狀態好過隻遨遊武士，方圓星未得。告東尼馬房保證至好，有權爭邊批桃花開係長期個拖腳，開心5月跑4班好啲，君子傳承同埋啲奔放擺明係奔放做步速俾佢啦。睇下呢對我，如果係投注呢場嘅話，點樣都要兼顧啦。對到駿馬之光未得，尤達榮馬房首進要拖腳，海南寶只限拖腳，本領輝煌位置馬馬鳳凰位置馬。自經傳靈有叫邊批，喜年勁感呢隻馬我有少少擔心佢嫌遠同心同樂，我都有少少擔心佢進度上唔夠。開二馬房俊先生係好咗啲，但係我只係限於4重，我只係建議都4重再拖登一票嘅咋。賢者威風係隨時贏得嘅馬，長風小子係同隻俊先生一樣，好似冇之前咁 fit 啦。呢隻贏完馬之後亦都冇之前咁 fit 嘅。星神千歲呢，我覺得呢隻馬好似嫌長嘅。賢者威福星未得啦，青雲龍佢要減分啦。金梅千歲對手強就係爭位置啦。貴福特馬房，宜昌奇兵要拖啦，開心樂園要拖啦，放翼天長要勉強拖一票啦，安裕有權爭 win 啦，隨我同樂係位置馬啦，三甲之星係邊線馬啦，北斗福星留意走勢啦，梁老窩希望佢正正經經減埋嗰少少分落去啦。蘇慧賢馬房方面，精英高球有權爭啦，喜尊龍有權爭邊批啦，新力嬌、新力好兩隻馬邊線啦，勇創高峰係位置馬啦，勇冠群英係邊線馬啦，女神都係邊線馬，東星月我唔敢完全畫死晒，頭場不過我未必到。因為我揀唔到馬膽啊，五彭志馬房呢隻添喜運，我覺得佢係好轉咗咯，所以我覺得喺呢組度咧能夠爭嘅。長隆區有權爭位置啦，極光之子有權爭 Q 啦。徐宇實馬房方面咧，巴閉哥嘅位置啦，風神嘅位置啦，偉達馬房同喜係全日最好嗰隻啦，應該，但係都係位置馬啦。黎超星馬房餘昌光輝隨時能夠贏嘅馬，但唔知邊場啦。雷神太保嘅當衰啦，4重彩腳啦，快活英雄係3、4重彩腳啦。金創福威都係啦，評分冇優勢嘅。鄭俊偉馬房啦，三強邊線馬，勤得天下邊線馬，歲歲有福邊線馬，好評如潮同埋隻知恩圖報都係邊線馬，我覺得兩隻馬冇乜勝算嘅。丁冠豪馬房啦，似係有馬配合而嚟啊！金塊飛飛位置有權爭 Q 啊，同埋隻閃光燈都係睇發揮嘅啫，但兩隻馬都係位置為主啦。其他地葉初馬文昌金剛好轉咗，呢隻馬要留意啊！不勞而獲亦都好轉緊，最好玩嘅位置亦都好離咗啊隻馬。價值傳承都係位置馬，其他馬麻麻地，你淨係話嗰隻好白領要拖咯，因為啱啱嗰場馬咧係有少少走光，唔係話好明顯走光，但係有走勢先啦。睇下會唔會今場馬會進步啦？唔好意思，頭先部電腦係窒得好緊要啊！希望頭先中段咧就唔會話停咗啦，希望我唔使再重錄啦。但係如果聽唔到嘅話咧，麻煩你哋話翻聲俾我聽，留言俾我啦。拜拜嚇！喺度講聲啊！祝大家嚟緊一年咧更健康。賺得更多錢，樣樣嘢都更加順利啦！拜拜。